搭飛機去福州之前，梗係醫咗個肚先啦。今次再用信用卡嘅優惠去 Premium Plaza Lounge Infinity Room。早餐嘅時段真係冇乜人啊！首先睇下呢個餐車上邊有好多嘅生果同埋 Parma ham 啊，仲有少少水果同埋甜品添。酒水當然唔少得啦，有我最中意嘅 champagne。呢度呢，早餐時段真係好靜，一個人都冇，得我自己喺度嘆世界。我就攞咗少少嘅水果同埋 Parma ham 嚟試下作為頭盤，之後就上主菜啦，牛扒同埋煎蛋，味道 OK 嘅，份量太少，所以再出去攞埋呢個最出名魚蛋粉同埋 omelette，飲埋杯 champagne 我就上機啦。今次入住就係呢太和珀爾曼酒店，個大堂都好靚好闊落㗎，最重要係啲員工好有禮貌。我被 upgrade 咗去行政樓層更大嘅房型，入房嘅時候右手邊就係呢廁所，咁而左手邊呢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可以放行李。入到嚟個電視好大，而呢 king bed 嘅床都好舒服，仲有張貴妃椅可以喺度呢嘆住個景飲下咖啡。洗手間呢係乾濕分離嘅，有一個淋浴嘅空間，仲係 wing shower 嚟㗎。而另一邊呢係可以浸浴，仲有浴鹽提供㗎，真係好正。休息一陣，即刻去咗三坊七巷嗰度揾下嘢食。呢一度呢係古蹟活化群，有好多呢唔同嘅鋪頭喺度。我第一時間就衝去呢同里玉燕呢一度。呢度係一間老字號嘅鋪頭，專食呢一個福州嘅魚蛋，同埋呢啲叫玉燕。玉燕係豬肉做皮，而呢一度嘅福州魚蛋呢係用鰻魚做㗎，而裏邊呢仲有好好食嘅豬肉做餡，超正。食完之後就周圍走下，行下睇下咁，有好多嘅手信店喺度，而最特別呢就係呢個愛心樹啦。呢個係一棵大嘅榕樹，經過修剪之後就好似個心形咁啊，超得意。仲有我好中意嘅貓的天空城堡，呢一度呢有好多文創嘅商品啦，同埋龍貓嘅禮物，仲有呢間幸一豆腐啊，佢嘅豆腐軟雪糕真係好好食㗎，唔係太甜，豆腐味都好濃郁，正。行下行下，麥當勞呢再行前少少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觀光巴士。24小時可以無限隨上隨落去唔同嘅景點玩，咁仲有呢一個語音導覽介紹唔同嘅景點添。冰心故居落車，我就衝咗去對面達明美食街，食1號煎包啊！呢一度係 local 小店，好多嘢食。1號煎包大大嚿，不過麻麻地，佢呢個蝦宴超正啊！隔離有間林氏麻糍，竟然大眾點評按讚，即刻就送一個花生麻薯，送嘅都係現場手工製作㗎，勁好食咯！哇，估唔到超級正，裏啲糯米軟糯。裏邊嗰啲花生餡好脆，最重要佢裏邊有一啲薄脆喺度啊，勁正！食完第一時間衝去冰心故居芙蓉風雅下，睇下冰心嘅故居係點。之後再去咗上下行嗰度落車，我就比較中意呢一度啦，因為相對嚟講就冇三坊七巷咁嘈雜。
旅遊人士都少啲啊，真係可以咧喺度慢慢咧欣賞下呢古民房啦，點樣去活化翻新，做唔同嘅商店。呢一度咧仲有好多啲文創嘅小店，可以咧買一啲精品啦，同埋咧一啲手工藝品嘅，質素都唔錯㗎。之後咧，我仲周圍咁走下行下，其實咧好舒服啊！呢條大街 keep 得所有嘅 building 咧都係好靚，啲打卡點都好用心嘅，好似呢一條咧花花時光隧道咁。哇！我冇諗過咧可以係咧咁有層次感。我行咗咧整個隧道裏邊咧有唔同嘅層次、唔同嘅燈飾，令到咧喺出邊影嘅時候咧係好有特效嘅。福州最出名就係茉莉花茶，所以我去咗大京嘅茶莊嗰度咧，嘆翻杯香濃嘅茉莉花茶。喺呢個古民大宅裏邊咧，嘆茶好有風味，好舒服。望住呢個天井，坐下嘆下茶，真係咧賞心樂事。而咧呢度嘅茶位唔貴，只係咧19.9一位。啲茶咧仲係好清香嘅茉莉花。休息下，嘆下茶，真係好舒服㗎。搭完觀光巴士之後，我就去咗呢間後街撈飯嗰度食下福州嘅特色小食。大家可以隨心咁揀自己嘅海鮮湯料，我就揀咗菜啦，呢一個大蝦啦。豬肉青啦、魷魚啦，仲有咧呢一個嘅小蠔仔喺當中，哇！整碗嘢咧好澎湃啊！一般人仲會加米粉啦或者麵喺度，不過我就唔想食咁飽啦，因為要留翻個肚去酒店嘅行政走廊嗰度飲杯嘢，食其他嘅小食。呢度咧行政走廊都好大好寬敞。今日咧都係冇乜人，有酒水啦，有唔同嘅炸物小食。呢度仲有一啲咧湯啦，同埋雪耳糖水咁樣。我估唔到非常豐富喎，有菜啦，有咧豬扒啦，甚至咧有咧呢一個魚啦，炒河粉啦，仲有炒飯添啊！哇，蒸餃個樣都唔錯喎。另外仲有沙律啦，一啲嘅冷盤嘅食物。另外呢邊咧仲有好多嘅各式嘅甜點啊，水果當然有啦，真係非常之豐富嘅食物啦。飲下嘢，睇下夜景，哇！今晚真係咧唔使出去咧再食晚餐啦。返房仲有迎賓嘅水果同埋茶點添，好期待第二日嘅旅程啊！